歡迎大家嚟到黎搞笑第2集法無赦。呢套戲係講 AI 法官亂咁審犯嘅故事。故事背景呢，就係洛杉磯太多罪犯，為咗慳錢同時間，整咗個 AI 仁慈法庭，全自動審犯。大佬知唔知咩叫仁慈啊？仁慈嘅上帝啊，求你賜一個精壯嘅男人。我即刻 Google 仁慈點樣解？仁慈意指仁愛，慈黐線就有佢份。呢度所有嘅犯人嚟到 AI 法庭都係假定為有罪，要個犯自己證明自己係無辜，仲要已經處死咗10幾個人，咁都好意思話自己仁慈嘅 ？Mercy does not make mistakes. Mercy does not make mistakes. What？ 咁係咪真係俾你拉嘅全部都有罪啊？咁使乜人哋自辯啫？直接殺咗佢咪得咯？唔怪得一次全部都死晒啦。套劇係用咗差唔多3分鐘嚟介紹呢一個法庭係點樣運作，但係你睇下個男主角，佢仲未醒㗎，咁佢點樣聽呢個簡介啊？咁樣都叫公正無私啊？究竟有幾想煮死佢啊？好彩個男主角係有份起呢個 AI 法庭，如果唔係佢嘅下場都係咁先。好啦，講咗咁耐，個男主角其實係懷疑殺咗佢個老婆，所以俾人拉咗嘅。AI 法庭懷疑男主角有 97.5% 控訴，遠高於 80% 嘅審判門檻，佢要喺90分鐘內證明自己嘅清白，並且將懷疑降低去到 92%。如果唔係呢，就會被處死噶啦。唔好懷疑，我都唔知自己講緊乜。請問一下呢， 97.5% 係點樣計出嚟嘅？咁點解要降低到 92% 就冇事呢？咁佢要講啲乜嘢先可以降落去呢？飲佢亂噏嘅啫。喂，大佬解釋清咗少少好冇啊？講你又唔聽，聽你又唔明，明你又唔做，做你又做錯，錯你又唔認，認你又唔改，改你又唔服，唔服你又唔講。呢樣都算啦，嗰頭拉完呢頭就話得翻90分鐘俾佢自辯。咁咪睇完佢之後，第日就話有咗，邊會咁快啊？仲唔係想煮死啲犯？如果唔係點保得住金漆招牌啊？不如我哋第一身做陪審團，睇下呢單案審成點。你雖然殺咗你老婆，你認唔認罪？我冇。但係有證據顯示你強行入咗女死者屋企，仲逗留咗20幾分鐘先出返嚟。嗰個都係我屋企喎。佢都係我公公喎。好啦，咁樣有排都未完啊條片。咁佢懷疑殺完人之後呢，就去咗間酒吧飲酒啦。警察嚟到就捉佢啦，拒捕兼襲擊呢個投影機啊。係啊，你冇聽錯啊。但係佢都死口唔認話冇。喂，但係你飲醉酒係去酒吧之前噶喎，咁即係你未醉啦。咁樣講大話都得嘅，你當人弱智噶？唉，唔知啊，我唔想知。當我諗住同法官企喺同一陣線嘅時候，你仲幫佢揾藉口？你幫邊噶？係咪想處死佢噶你？你睇下佢個樣幾得戚，嘻嘻，咁都呃到你。個 AI 仲廢過 Meta AI 啊！男主角就因為飲醉酒瞓咗5個鐘頭，而家班警察仲喺間屋度搜集緊證據，咁樣呃 OT 錢嘅？大佬唔怪得之嘥納稅人咁多錢啦。題外話，個 AI 法官係無法無天到可以動用所有嘅人員同埋睇晒所有嘅資料，係大晒啊！將成個犯罪現場用 AI 還原有勁 details 咁樣，但係就係唔知邊個係兇手咯。男主角好彩都係差人同呢一個女黑妹係 friend， 所以先咁落力幫佢。你話其他犯人入到去點樣證明自己清白啊？唔怪得知入到去都死晒啦。幾經辛苦，男主角就查到佢老婆就有外遇對象，懷疑佢係兇手。個 AI 法官咁勁，兩嘢就揾到嗰個外遇對象係個黑人啦。喂，你睇下呢個黑人，佢個樣驚到好似真係殺咗人咁喎，但係其實佢只係溝咗人哋個老婆咋，冇膽成咁，點樣做黑人啊？佢話見到架警車驚喎，警車有乜好驚啊？哇，咩事啊？呢架戰機嚟嘅喎，係咪 Avenger 亂入啊？大佬咁高科技嘅？AI 發展到咁樣，遲下維港出現咁嘅景象都唔出奇啊！咁個黑人呢就講咗幾句話唔關佢事，咁個法官就信咗佢啦。點解個 AI 法官咁肯定個黑人冇講大話，個男主角就有呢？係咪種族歧視先？黑人一定唔會殺人嘅，放咗佢啦！但係最後個黑人都係俾人拉咗，嗱，咁啊政治正確啦。
查下，原來佢老婆係俾佢個朋友殺咗，一切都係衝住呢一個 AI 法庭而嚟嘅。佢係為咗幫佢阿哥報仇，佢阿哥就係俾呢個 AI 法庭第一個處死嘅人，所以佢覺得呢一個 AI 法庭亂咁嚟，要毀滅佢。大佬你做得啱啊！呢個 AI 真係亂狗嚟嘅。我為正義而講嘅。例如咁知道咗個兇手之後呢，男主角嘅懷疑指數呢就得翻0%啊，咁應該要釋放啦。但係男主角就同佢講，如果我走咗嘅話呢，就用唔到你嗰個無法無天嘅能力。估唔到個 AI 又聽佢 up 噶喎，都唔知係個 AI 蠢定係個男主角把口叻，冇理由啊！如果佢把口咁叻，佢老婆就應該唔會有外遇啦。再例如個兇手捉咗佢個女做人質，揸住架充滿咗炸藥嘅貨車啊，衝去法庭，中途可以引爆，但係因為男主角個女喺入邊，咁佢就叫個 AI 唔好引爆。No God, please no, no！ 點知個 AI 法官真係聽佢講。大佬啊，人命有關喎，犧牲一個救翻幾千條人命喎，都唔肯啊！而家成日就驚 AI 可以統治世界。我當堂嚇跳，然後得啖笑。咁個 AI 法官究竟係咪真係亂咁嚟呢？係啊，冇錯啊，佢真係亂救嚟。個兇手個哥就係俾呢條黑妹屈死咗。個 AI 法官係一早知噶，佢有晒所有嘅資料噶嘛。一開頭仲話自己咩仁慈法官唔會判錯。Mercy does not make mistakes. This is Judge Maddox. You're indeed speaking to the Mercy Court. Mr. Nelson, this is Judge Maddox. You're speaking to the Mercy Court. 冇人懷疑過係詐騙電話噶，人人都天真過嬌。咁係 KK 員打嚟點算啊？平時一定冇睇政府嘅宣傳片啦。我係執法人員，拘捕令有你嘅資料。睬你都傻。如果呢套嘢喺香港拍，應該會係咁。喂，我哋係人賤法庭打嚟嘅。完。